喂喂喂，呢度係文哥聊天室，過嚟傾下偈，吹下水，乜嘢都嚟噏一餐。大家好，歡迎嚟到文哥聊天室。今日想同大家傾下美國議員炒股嘅話題，究竟佢哋係咪真係靠內幕消息發達？點解成日見到有議員炒股炒到好似國會山股神咁勁？呢個問題近年喺美國社會都好多人討論，背後仲有好多爭議同笑料。如果鍾意呢條片，記得訂閱、點讚、留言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你哋嘅鼓勵係文哥拍片嘅原動力，請大家多多支持。而家就嚟同你講下今集話題。美國議員炒股唔係新鮮事，根據公開資料，單係2019至2021年就有接近100個國會議員同佢哋嘅直系親屬被指涉嫌利用職權提前獲取內幕消息炒股，成績仲勁過巴菲特。有啲議員嘅投資回報率高達238%，真係勁到飛起。點解美國議員炒股會咁惹人爭議？首先，佢哋本身就有機會接觸到大量未公開嘅政策、經濟、行業資訊。舉個例，當年新冠疫情爆發前，有議員收到國會簡報，知道疫情會打擊經濟，於是即刻拋售股票，避過股災，之後再買入受惠行業嘅股份，賺得盆滿缽滿。又例如，拜登政府宣布補貼電動車產業前，議員家屬就買入 Tesla， 之後股價即刻升。當然，唔少議員都話我啲投資係交俾獨立財務顧問處理，我唔知咩時候買咩股票，但好多人都覺得點解啲買賣時機次次都咁準？有啲議員更加係參與緊相關法案討論，自己又買入相關公司股票，真係邊寫法例邊賺錢，玩到出神入化。咁美國有冇法律管呢啲嘢？其實早喺2012年，美國已經通過咗停止利用國會消息交易法案，規定議員唔可以利用職務上獲得嘅非公開信息炒股，並且要喺45日內公開所有股票交易記錄。聽落好似幾嚴格，但實際執行就有法唔執，違規最多罰$200，等於請人食個高級午餐咁上下，根本不痛不癢。有啲議員更加係明知犯法都照做。2020至2021年就有57個議員違反咗報告規定，但一個都冇被起訴，真係法外之地。美國市民見到咁都話：你班議員係咪以為自己開咗提款機？有民調顯示，超過70%美國人支持全面禁止議員同直系親屬炒股，唔分黨派都覺得要立法收緊。其實議員炒股神技已經成為美國社會一個公開秘密。佩洛西夫婦就係經典例子。佢老公保羅·佩洛西近幾年炒股成績勁到飛起，有時仲贏過巴菲特，連美國傳媒都話佢係國會山股神。佢哋投資回報率有時高達50%以上，買賣時機又咁準，外界點會唔懷疑有內幕消息？除咗佩洛西，其他議員都唔輸蝕，好似有啲議員參與醫療法案，自己又買入醫藥公司股票；有啲負責能源政策，屋企人就炒新能源股。甚至有議員喺委員會審議前1-2日就大手買賣相關公司股票，啲操作真係神乎其技。咁美國國會有冇人想改變現狀？其實近年都有唔少議員提出新法案，要求全面禁止議員同家屬炒股，甚至連總統、副總統都要一齊禁，仲要喺2027年開始賣晒所有個人股票。但係講就容易，真係要立法就阻住晒，因為好多議員都唔捨得放棄呢個財富密碼。有啲仲話自由市場經濟，點解唔可以炒股？有啲議員為咗避嫌，會用信託協議交俾顧問處理投資，但實際上投資方向同議員職權範圍重疊嘅情況依然好常見。有啲議員上任2個月已經做咗200幾單股票交易，持有公司同自己負責監管嘅行業完全重疊，真係唔知點解可以咁巧合。講到呢度，大家可能會問，係咪所有議員都靠內幕消息賺錢？其實唔可以一竹篙打一船人，有啲議員都好自律，甚至主動唔參與任何個股交易，建議大家投資 ETF 或者共同基金。但現實根據統計，大約有1/5嘅議員同家人都參與過股票交易，當中唔少人投資回報率遠高於市場平均水平，令人懷疑到底係投資天才定係消息靈通。其實內幕交易喺美國係刑事罪行，理論上證監會可以起訴違法者。但現實就係，議員利用職權獲得嘅非公開信息好難舉證，證明佢哋真係靠消息炒股更加困難。再加上議員自己係立法者，監管自己就好似自己監督自己，結果就係有法唔執。有啲人話美國議員炒股已經成為金錢政治嘅一部分，從政唔單止係服務市民，仲係一種投資戰略。
有啲議員甚至話做官都唔可以炒股，咁仲有咩自由？但市民就唔係咁諗，覺得議員應該以身作則，唔好利用職權謀私利。講到底，議員炒股同內幕消息之間嘅灰色地帶已經嚴重影響美國民眾對政府嘅信任。根據民調，國會支持率低到得返7%，差唔多成為全美最唔受歡迎嘅機構。有美國評論員話，美國已經變成一個雙重標準社會，法律只適用於普通人，對權貴就網開一面。最後，唔少美國網民都自嘲，話不如開個跟議員炒股 App， 直接抄佢哋嘅投資策略，睇下可唔可以一齊發達。事實上，市面上真係有類似嘅投資工具，專門追蹤議員交易，笑到肚痛。總括而言，美國議員炒股靠內幕消息獲利已經唔係秘密，社會上爭議好大，法律雖然有，但執行力薄弱。市民普遍希望可以嚴格監管，甚至全面禁止議員炒股，恢復社會對政府嘅信任。不過，正所謂道高一尺，魔高一丈，議員們會唔會真係肯放棄呢個提款機？大家又點睇呢個現象？歡迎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好啦，又到咗片尾。如果鍾意今集內容，記住按 like 支持下，順手分享出去。仲未 follow 我哋 channel 嘅兄弟姊妹，快啲訂閱同埋按個鐘仔。你哋每個支持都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下次再同大家吹水，拜拜。